你知唔知邊一個片區最多港人置業啊？項目位於十一最中心嘅位置，擁有住最核心嘅交通、最齊全嘅配套，仲自帶大型商業配套、生鮮超市、肯德基、海鮮酒樓、電影院棋牌室。出門口就係巴士站，3分鐘上高速，輕輕鬆鬆到達中山珠海城區，20分鐘到達三寶超市，25分鐘到達港珠澳大橋。小區採用咗圍合式花園設計，實現戶戶睇遠景，戶戶南北通。走，而家我哋去示範單位睇下。咁我哋而家就嚟到示範單位啦。右手邊呢邊咧就係一個廚房嚟嘅，係明廚嚟㗎，而且帶咗窗嘅。咁我哋先睇翻飯廳同客廳呢個位啦。咁呢個飯廳咧足可以容納8到10個人㗎。咁呢個客廳嘅話，足足有4米嘅開間啊，而且佢露台咧都好闊落㗎。佢露台有成1.8米嘅寬啦，可以睇到出邊嘅山景、河景、江景同埋城市景啊。我哋接落嚟睇埋啲房先。咁佢一共係有3間房嘅，呢度咧就做咗一個乾濕分離嘅洗手間啦。咁先嚟睇下第一間客房，呢間客房嘅話都係好市正㗎，而且個採光都係好好啦。睇翻出去咧可以睇到出邊嘅山景啦，佢飄窗位都可以足夠大㗎。咁接落嚟睇埋第二間房先，呢一間房咧就係一個270度嘅飄窗位啦，做咗一個可以睇到出邊嘅江景嘅。咁我哋再嚟睇埋呢間房，呢一間房咧就係大少少嘅一個相當於主人房咁啦，但係佢冇套廁，咁都係一樣可以睇到出邊嘅山景同埋江景啊！你知唔知呢個單位有幾大啊？先至90方咋，而且佢成個空間設計咧使用率超高啊！喺露台呢度嘅話，可以睇到出邊嘅山景同埋江景啦。咁傍晚嘅時候咧，就可以喺呢度睇下晚霞啦。有冇朋友仔對呢個單位感興趣啊？歡迎評論區留言或者私信我攞詳細嘅資料。